撞到我哋啊！我已經同你講對唔住啦，你哋仲想點啊？你啱啱跑步已經唔啱噶啦，仲駁我哋嘴。你爸爸媽媽冇同你講過喺公眾場合唔可以跑嘅咩？更何況老師都講過啦。阿爸阿媽，老師講咗我就要做噶啦。同學，你咁樣跑步已經好衰噶啦，你仲要駁我哋嘴，你究竟想點啊？同學，你再係咁樣，我就同老師講噶啦。對唔住啊，求下你哋唔好再同老師講啦。我發誓一刻，我永遠都唔會再咁噶啦。Sorry 啊。